叫你去牛腩灣仔麵呢個大佬。好啊，雲吞麵啊。啊，兩個牛腩灣仔麵啦，唔該。有冇可能話你雪碧啊，華哥？是但啦，飲支好量啦。快嘅。哇！點解得咁多？大佬你都係我諗你食唔晒。你別笑。啊！華哥，嗰啲牛腩雲吞麵啲牛肉好貴啊！唉，你都唔知啊！你呢啲牛肉啊，一年之間貴咗幾十蚊斤啊，大佬！真係少出嚟買餸啊！貴都咁離譜啦，得翻嚿啦，仲一半啊！等我問佢先。咪，坐度，你聽我講啦，啊，一嚟又機鋪租，又人工，又水電費，你知啊啲牛肉啊，一份都話貴咗幾十蚊一斤啊！係嘛？算啦，人哋揾啖食啫，係咪先？嗱咁啦，嗱將我嗰嚿俾埋你啦。華哥，你對我好知嘅你，分金同咪食飯佢啊！我就打電話先，唔記得唔電話，打電話啲朋友先。咦，提晒到位喎！食晒啊，大佬！係啊，我表啊，哇啲牛肉乾味喎。咁等我啊！你慢慢啦。講我慢慢啦。喂，我哋食晒啊，我嘅即係你睇住我食，我冇意思嘅喎，我走我隔離食啦。一串朋友，開一下我哋食，我走隔離食，我冇意思嘅。喺度食啊！慢慢過嚟食啦。華哥，我好多嘢諗啊！真係好多人喎，大佬！我真係好多嘢諗，我諗一諗都明明。算啦，冇嘢啦。總之我太難啦嘛。總之